各位，耶伦咧就呢、這个应该系见阿、李强啊，咁咧就因为佢咧鞠咗三个躬咧，就俾美国嗰啲网友啊，同埋啲反中分子啦喺度批评。我哋先睇睇咧，就系佢呢三个鞠躬啊，只系三秒钟啫啦，一二三啊，咁啊有人嚟叫佢停啦，一二三系啦，咁啊因为三个鞠躬就俾人弹到飞起。咁其實咧就係中國嘅外交上面咧，亦都唔需要啊，係你哋咁樣卑躬屈膝啊！我哋中國一向嘅外交採取嘅態度就係不卑不亢啊，即係我唔會提高你嘅身份，但係我亦都唔會係踩低你嘅。咁啊，一視同仁，無論係大小國家啊，我哋都一樣同樣對待嘅。我哋知道前嗰排咧，譬如習近平啊。見一啲好細好細嘅國家，譬如巴勒斯坦啦，都仍然以絕對嘅國賓嘅態度咧，係相對嘅。當然啦，嗰啲反中分子啦嚇，自然就話中國而家咧就喺度欺凌緊美國嗰啲官員啊。但係中國自己本身咧就因為個量啊同埋嗰邊嗰個框架問題啦，係會使到中國人喺自己國內覺得係安全嘅。咁因為西方個政治咧，佢採取係個選舉方法，咁所以咧，西方政客比較上咧表現出嚟咧，就會比較係好似好友善咁。雖然咧，可能背後咧捅你兩刀啊，但係表面上咧都好似彬彬有禮啊，笑容滿面啊，又呢樣嗰樣啊，但係啲假嘢咧，我哋中國已經睇得睇得好清楚噶啦。咁就。而咧，今日嘅中國亦都唔係啦，一二百年前嘅中國啦，咁中國已經唔需要啦，向啲西方列強咧係卑躬屈膝噶。咁所以呢度啊，中國嗰個反映出嚟，中國外交有個大嘅分別。咁啊，今次咧就耶倫去咗中國之後，咁啊結果如何咧？咁樣，咁呢有人咧就做咗一啲分析出嚟啊，就話咧耶倫咧對中國有三個要求。咁啊，我哋睇個中文版本啦。第一个要求就是要购买8500亿美国的债券。第二就是要撤回反制裁的措施。第三就是要承诺不支持俄罗斯。这三个要求我相信中国都不会应承的。就至于你美国有问题，我为什么我要帮你买单呢？我为什么一定要买你的8500亿美国债券呢？我的钱不要拿去其他更加好的用途。至于个反制裁呢，首先你撤了你的制裁之后我先想，你不撤制裁作为我先决条件，这个不可能，你搞制裁先，我先反制。如果我撤销了反制，你继续制裁，不好意思，我不能再来一次吗？你撤銷咗制裁，咁我咪考慮咯。所以第二咧，亦都唔可以作為一個先決條件咧。你只可以咧，我撤銷，但係唔該你可以就撤銷埋你個反制裁作為一個要求就可以啊。第三啊，承諾唔支持俄羅斯啦。中國由頭到尾從來咧冇支持過咧俄羅斯喺軍事力量上面嘅各種活動噶。但係咧，中國同俄羅斯嘅關係亦都唔係咧，你耶倫走嚟見一見面咧可以改變嘅，所以呢個亦都係冇乜機會咧係會應中國應承嘅。如果你睇睇呢三個所謂嘅條件咧，其實全部咧都係咧對美國有利嘅。其實撤銷制裁啊，美國嗰個制裁，我意思係對美國更加有利。目前美國仍然係面對緊相當大嘅通貨膨脹嘅。如果能夠在美國撤銷了個制裁的話，即使中國入口去美國的產品，就起碼就可以減少了關稅這一部分，使到那個通貨膨脹有所改善，這個對美國絕對是好處。當然買美國債券亦都是對美國好處，不支持俄羅斯，其實這個就是即是说美国我可以自己继续支持乌克兰，不过你中国不可以，咁呢啲系单方面嘢，我唔相信中国咧系会咧系承认噶。所以咧唔使再谂下以前嘅所谓八国联军嘅时候，世界已经变咗啦，中国唔再系啦几百年前嗰个弱势嘅中国。